千嬅为某化妆品牌担任全新美白系列形象大使，拍摄新一季宣传照。千嬅除了要拍三种不同造型外，更要在摄氏十度的低温下摆出不同姿势，没有任何怨言的千嬅依然保持满脸笑容。 我自己最喜歡的其實三個最都好喜歡，我諗係個人開心啦，咁你各樣影出嚟嘅狀態就會好，同埋會令到見到人都開心。今日嘅開心原因係扮靚啦，咁一定係最靚，所以好有信心。咁第二就係今日係適逢我呢個生日前去做嘢，我記得我好多年都係工作度過，咁但係每一年都係有 surprise 因为拍摄的第二天是千嬅的生日，工作人员特地在拍摄现场为她举办了一个小型的生日派对，令千嬅惊喜不已。而今年千嬅的生日愿望也宏大了许多。今年的生日愿望啊！ 我希望娱乐圈嘅工作啦，无论系演戏或者唱歌嘅环节，每一位演员都可以开心，同埋系可以将自己发挥到最好嘅演出。香港嘅娱乐圈喺外界都得到更大认同，呢个系真心呢几年自己都好努力去团结嘅一个原因之一。咁希望身体健康啦，最紧要开心啦。